位歡迎收睇《杏林在線》。懷孕係女士獨有嘅經驗，咁所有媽咪咧都會將最好嘅營養俾 BB 嘅。咁但係點為之最好？又係咪越多越好呢？咁今集我哋就請嚟香港營養師協會對外事務主任梁慧詩註冊營養師同我哋分享下㗎。歡迎你 Wincy。咁好多女士咧，即係生 B B 嘅時候啦，諗住咧都將最好嘅營養俾 B B，點啊食好多嘢。咁其實係咪真係要食咁多嘢先至可以俾足夠嘅營養 B B 嘅咧？其實你有冇聽過人哋話咧，有 B B 喺個肚裏面咧要食2倍啊？因為2個人啊嘛。係啊，我都聽過。其實唔需要噶，只要咧喺嗰個孕婦啦，佢以前平時未有 B B 嘅模式去食嘢，加多300個卡路里已經足夠噶啦。咁300個卡路里即係食啲乜嘢先係300個卡路里咧？其實咧聽落好似好多300，唔多噶。咁我哋可以睇下咧呢個嘅例子嘅。嗱，咁譬如係3杯嘅低脂奶咧，其實已經多過喎，係已經多過300噶啦，差唔多360度啦。咁跟住咧，或者係半份呢個蛋治再加呢個低脂奶啦，咁同埋或者一啲比較大碗啲嘅火腿米粉，半碗就已經夠噶啦。咁所以個份量真係唔係好多嘅啫。係啊，即係其實我哋話平時如果食3餐嚟講咧，佢加多一餐下午茶就已經夠噶啦。嗱，咁其實孕婦最需要咧係邊種嘅營養咧？嗱，其實孕婦需要嘅營養咧真係好多噶。咁如果你話最重要係咩咧？咁你應該聽過啦嚇。啲人準備懷孕嘅時候咧，都會非常之着重葉酸嘅。乜嘢食物會有葉酸咧？好多綠葉嘅蔬菜咧都已經有噶啦。早餐嘅穀物片嗰度，已經加添咗足夠嘅葉酸嘅。咁所以如果你見到啲早餐穀物片咧，通常你去睇一睇個食物標籤，就會發覺佢已經有100%咁多嘅 folate。如果佢哋有食早餐粟米片嘅習慣咧，咁已經足夠噶啦。咁除咗葉酸之外，仲有冇其他營養係一個孕婦需要額外去吸收嘅咧？咁鐵質佢哋着重啦。另外咧 ，BB 嘅生長咧，亦都需要多一啲嘅鈣質啦，因為鈣質係對佢哋嘅牙齒骨骼生長啦。咁而另外咧，其實蛋白質亦都好重要嘅喎。因為其實成個 BB 嘅好多部分，例如係內臟啦、頭髮啦、皮膚啦，全部都係蛋白質嚟嘅。咁我哋睇下個孕婦咧點樣去調教自己嘅飲食習慣啦，俾 BB 最足夠嘅營養。阿 Jane 陀第一個 BB 嘅時候，以為食多啲可以提供足夠營養俾 BB， 於是放縱咁食，幾經辛苦先至減到累積咗嘅脂肪。吸取教訓，陀緊第2胎，諮詢營養師嘅意見，了解清楚應該食乜嘢食物同埋食幾多先至啱。而家佢叫我最緊要就係食澱粉質。其實當你陀緊 BB 4至6個月嘅時候係好需要澱粉質。佢話肉反而唔需要食咁多，相對地我都冇咁 crave for 肉㗎，即係見到肉唔係話真係咁想食。而家呢個階段呢，唔需要食咁多肉嘅，反而飯啊或者麵啊或者麵包啊咁會係真係想食多啲咯。但係到7個月嘅時候呢，佢就同我講話，你到7個月嘅時候就要加肉嘅份量啦，因為個 BB 就會需要一啲蛋白質 protein 喺肉裏邊有嘅嘢，佢話到時你就會需要噶啦。生活習慣都有所改變。以前呢，我最多都係一日飲1杯奶，咁或者加杯咖啡咁樣樣。咁而家呢，就我知道自己 pregnant 之後，我自己有個習慣都係一早一晚會飲1杯奶嘅。咁但係佢呢，反而就即係 Wincy 就叫我喺中間 tea time 嘅時候再加多1杯奶。咁即係其實一日要飲3杯奶嗰個咁嘅蛋白質先會夠咯。阿 J 唔想重蹈第1胎時嘅覆轍，增加冇必要嘅體重。平日飲食既小心又顧及營養均衡。食 sandwich 叫我搽牛油啦，加芝士啦，同埋叫我食多啲 nuts 啦。佢話你譬如得閒其實可以食下雪糕。譬如佢就會問我你平時食雪糕食開啲咩味㗎？咁我就 vanilla 啊或者 chocolate 啊。咁佢話你如果食雪糕嘅時候，你下次可以試下食一啲夏威夷果仁嘅雪糕啊，或者合桃嘅雪糕啊。咁呢啲都有啲 nuts 喺度，即係會多咗嗰啲嘅營養咯，多咗一啲鐵質啊，多咗一啲 nuts 裏邊有嘅營養。咁其實對於個 BB 都係好嘅。咁佢仲會食維他命丸，確保所需要嘅營養齊全。咁好多孕婦咧頭3個月咧，其實都會作嘔啊，冇乜胃口喎。咁佢哋其實有咩辦法可以喺呢段時間都食到嘢，可以吸收到營養咧？嗱，其實晨吐咧係一個幾經常會發生嘅一個情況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通常建議孕婦會點樣咧？盡量少食多餐啦，唔好話過飽啦。咁另外其實咧講話晨吐啊嘛，即係朝頭早會比較嚴重嘅。咁我哋可以叫佢哋咧起身之前咧，或者瞓覺之前嗰晚啦，咁可以擺啲乾嘅餅乾啊，或者粟米片喺隔離嘅。佢哋喐之前起身之前咧就食少少，咁咧食咗啲乾嘅嘢咧，慢慢先至起身。咁咧其實咧都會幫助到呢個
嘅情況咯。咁同埋我哋盡量叫佢咧食嘢就還食嘢，飲嘢就還飲嘢，咁咧就會少啲觸發到呢個想嘔吐嘅情況嘅。咁啊頭先你都提到啦，其實飲奶咧都好緊要，因為可以提供啲鈣質俾媽咪同埋個 BB 啦。咁但係咧，有其實唔少孕婦可能係素食嘅，或者係根本咧對奶類咧可能都有啲不適嘅反應啦。咁可以點算呢？嗱，咁其實佢哋可以食一啲嘅高鈣嘅其他嘅產品嘅，例如係呢個加咗鈣嘅豆漿啦、豆奶啦，咁或者係一啲連骨食嘅魚啦，甚至乎啲深綠色嘅蔬菜咧，鈣質都相當高嘅。其實有冇必要咧係去食維他命丸去補充翻佢哋所需要嘅營養？嗱，其實香港嘅婦產科醫生咧，通常咧都會建議食一粒嘅多種維他命啦，我哋孕婦多種維他命咧叫打底嘅，因為頭先我講過啦，咁多均衡飲食又完全調配咧，好難日日餐餐咁做到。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有得可以打咗個底先，咁跟住再用均衡飲食咧，咁咧就最有保障嘅。好啊！咁今日咧好多謝 Vicky 同我哋講咗咧咁多有關咧陀 BB 嘅時候需要嘅營養㗎。咁下集咧我哋會再講下咧孕婦餵人奶嘅時候咧需要啲咩營養。咁今集時間咧差唔多啦，下集再見，拜拜。孕婦容易有便秘，每日應該進食2份水果同埋3份蔬菜，確保吸收足夠嘅纖維，預防便秘。觀眾有任何醫學問題，歡迎寄信嚟灣仔電訊大廈3樓，或者係電郵到 medicine@nownews24.com。